喂，邊個惠州單價跌到5000幾就會嚟買㗎？而家有咯喎。呢一度係大亞灣嘅國企粵海一貴府，而家單價做到5000幾蚊，全款都係40幾萬就可以買一套3房。我哋而家就上去睇下呢套筍盤啦。離晒大鋪，離晒大鋪，700幾尺可以做到3房俾你啊！廚房部分 L 字型嘅設計，雙門冰箱幫你做埋好。餐客一睇啦，餐廳部分擺張圓台啊，坐5、6個人都冇問題㗎啦。呢一邊俾我就做張餐邊櫃到頂嘅，非常 nice 啦。客廳部分3米幾嘅開間，廳出露台，最犀利嘅係咩呢？睇呢度700幾尺可以做到6米嘅大露台俾你，你話掂唔掂啊？OK， 我哋而家嚟到休息區部分啦，轉呢邊就係間 BB 房，通風採光冇問題㗎啦。過嚟呢邊呢，公共嘅洗手間位置，乾濕分離3段式做好晒。呢間房犀利啦，半贈送嘅，後期你風窗處理就係一間房嚟㗎啦。嚟到呢一邊主人房，你間主人房。呢個位置放張米八床都係足夠嘅，最厲害呢度啦，擺張茶幾，飲翻杯82年嘅普洱。講真啦，澳頭呢度近幾年啊，都幾慘下嘅，個個都唱衰佢，落雨就水浸。但事實上喺中海酒店嗰位置嘅2個紅綠燈位置先會有積水嘅現象，其他地方基本上好少嘅。特別係一貴府呢度啊，地勢高過地面差唔多20米，水浸。站幾都站唔到20米啦嘛。嗱，嚟大亞灣咧，一定要嚟買海鮮，呢度嘅海鮮係非常之新鮮嘅。不過講到生活氣氛，澳頭真係冇得輸。你睇下漁人碼頭嘅海鮮幾新鮮，超市、學校乜都有，老人家住喺度真係好方便。整體嚟講，呢一個樓盤總結3種人最適合：第一，深圳工作想接父母養老嘅；第二，想逃離高壓生活嘅後生仔；第三，長線投資嘅精明買家。你係邊種人？啱啱睇呢個盤有冇啱心水嘅呢？最後記得 like 同埋subscribe my channel。拜拜。Anyway，記得點讚加關注 Ricky Channel。